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咁如果係想見啦，咁我就已經考咗 IELTS 啦。咁我今日咧就想去同大家講下好倉促咁樣考 IELTS 嘅少少心得。好，咁等我講少少嘅 background information 啦。咁點解我要考 IELTS 咧？就因為我要參加一個 activity。咁呢個 activity 咧喺1月嘅上旬咧就 release 啲 information 啦，但係嗰啲 information 咧就唔係好清晰嘅。咁所以咧我就 email 咗所屬嘅機構啦。咁所以點咧？我可以1月中咧就開始 sign up 啦。咁但係咧我就冇即時去 sign up 嘅。咁去到月尾嘅時候咧，嗰個機構咧就終於覆咗我啦。咁因為原來當時佢哋係上 break 緊啦，冇人返工嘅，咁所以就咁遲覆。咁就得知咗原來咧要 DSE 所英文啦，所有都攞5或者以上咧，咁就先可以唔使考 IELTS 就可以報名啦。咁而係 IELTS 佢哋 minimum requirement 咧就係6.5分啦，咁冇一科咧係可以低過6分嘅。咁個 deadline 咧就係喺2月尾啦，所以咧我就好趕咁樣去咗 IELTS 個 website 報名啦。咁我報嘅咧就係 academic 啦，咁佢咧係有 paper test 或者 computer test 嘅。咁 paper test 咧就係要13日之後咧先可以攞到你嘅成績啦。咁而 computer test 咧就係2至5日啦。而我個 case 咧係真係去到第5日咧先收到佢嘅網上面嘅成績啦。佢個紙本嘅 transcript 咧，因為有嗰個變 COVID 嘅 delay 啦，咁所以喺 digital transcript release 咗嘅1個禮拜之後我先收到嘅。我揀咗 computer test 咧係因為個時間啦同埋 venue 啦，同埋我覺得呢度有一個重點要同大家提下嘅就係咧，有啲 venue 咧係唔 allowed 你18歲以上嘅人去嘅。咁之後咧我就講下究竟用筆試啦同電腦試嘅 pros and cons 咁樣。咁首先就俾我講下我係 IELTS 同埋 DSE 嘅成績先啦。咁喺 reading 卷方面咧，我 DSE 係攞 level 4嘅，咁就喺 IELTS 咧攞7.5分啦，即係喺外國網站咧相對講佢話係 level 5 star 嘅 DSE 成績啦。而喺 writing 卷入邊咧，我係攞 level 3嘅 DSE， 咁而喺 IELTS 咧就係攞6分啦，即係相對喺 level 4嘅成績。咁 listening 咧我就係攞 level 5嘅喺 DSE， 咁就係 IELTS 咧就係攞8分啦，相對係5星星嘅成績啦。而最後 speaking 咧，我喺 IELTS 咧就係攞，我喺 DSE 咧就係攞5 star 嘅，咁喺 IELTS 咧就攞6.5分啦，即係大概係 level 5嘅成績。咁跟住咧，我就會逐份卷講下啦。首先就係 reading 卷啦。咁 reading 卷咧係我考之前咧最緊張嘅一科啦，因為我係 through British Council 考嘅，咁佢就有 provide Road to IELTS 嘅 mock test 啦。咁我第一次做嗰陣咧係得6.5分嘅啫。咁而家 turns out 咧喺1個禮拜之內咧係升咗2個 grade 啦。咁喺 timing 方面咧 ，DSE 係有個半鐘頭咧做2篇 passage 嘅，咁 IELTS 咧就得1個鐘，但係要做3篇 passage 啦。咁個腦咧要由第一篇 passage 嘅 theme 咧轉去另外一邊嘅時候咧，你要轉得好快嘅。同埋 DSE 咧嘅 short question 咧係比較容易攞分啦，答中啲 keywords 咧基本上咧佢就會俾分你噶啦。咁但係 IELTS 嘅 answer 咧，咁就要好 precise 啦，因為係電腦改嘅，咁係得1個 model answer 嘅啫。咁 IELTS 咧嘅題型大概可以分為4種啦 ，fill in the blanks、true、false、not given、MC 同埋分標題嘅。咁我個人咧就覺得 fill in the blanks 啦同 MC 咧就容易啲嘅，咁可以做咗先啦，咁就會容易知道呢篇 passage 咧究竟係講啲乜嘢。跟住咧其他嘅問題類型咧，咁就係需要對文章有多啲嘅理解啦。考 reading test 嘅話咧，我就會 prefer 用 computer test 啦，因為頭先我講咗佢係得1個 model answer 嘅。咁 especially 喺 fill in the blanks 入邊咧，你係可以用 copy and paste 呢個 function 啦，咁就將個 answer 咧係由個 passage 直接 copy 入去你嘅 answer book 嗰度啦，咁就可以 minimize 你打錯字嘅風險啦。咁
咁喺 writing 卷入邊呢，係人手對嘅，咁 on exercise 咧係冇得幫你對嘅，咁所以有啲難去 pinpoint 究竟你有啲咩問題啦。咁但係我覺得你都仲可以做一啲 practice questions 啦，咁就可以比較熟悉一啲題型咁樣嘅。咁我就覺得同 DSE 都有相似嘅地方啦，咁就係佢哋都係有兩 part 啦，咁咧就係一 part 長一 part 短嘅。咁咧佢同 DSE 嘅 timing 咧就好唔一樣啦。DSE 咧你個份卷咧就有2個鐘頭做嘅，咁但係 IELTS 咧只係得一半時間啦，即係第1個鐘頭做嘅啫。咁佢嘅題型咧都非常之唔同啦。咁我覺得咧 DSE 係創意咧係比較多嘅，咁但係 IELTS 咧就會比較好似以前嘅通識咁樣啦。咁第一 part 咧佢就係要你 describe 一啲 data 啦。咁我做咗嘅 practice paper 咧就發現佢有2種題型嘅，咁但係我做嘅量就唔係好多啦，所以咧其實可能有其他題型嘅。咁第一種題型就係 bar chart 啦，咁你就要喺佢嘅 vertical axis 啦同埋 horizontal axis 咧各逐一個重點出嚟，咁每一個重點咧就寫成一段。第二款題型咧就係有2 set data 啦，咁每一 set data 咧你都要講佢嘅特點出嚟啦，咁喺 conclusion 嘅時候咧就會將2個特點嘅關係咧連埋一齊嚟講嘅。咁喺 writing 卷入邊有一個好重要嘅嘢就一定要寫 opening 同埋 closing 嘅，同埋咧無論你係 part 1同埋或者 part 2啦，都盡量唔好 repeat 一啲字或者 phrases 咁樣嘅，咁就主要用 lexical substitution 啦，即係話用一啲同義詞啊 pronouns 啊，例如你 increase 嘅話可以講 rise 啦或者 accelerate 啦咁樣啦。咁喺 part 2咧，咁就係通常叫你評論一個現象咁樣嘅，例如咧 to a certain extent do you agree on this view 咁樣啦，咁就好 typical 嘅通識答法嚟嘅。咁第一段咧就通常係講翻一個 opening 啦同埋你嘅 stance 嘅，咁2至4段咧就係關於3正一反嘅啦，咁第5段咧就係一個總結啦，同埋再重新翻多次嚟嘅 stance 咁樣嘅。咁每段嘅字數咧就唔使太多嘅，大約50字左右咧咁就夠噶啦。咁咧，我覺得喺 writing test 入邊咧，用電腦試啦或者用筆試咧，都係有佢嘅好處同埋壞處嘅。不過如果2年之後啦，我有4要再考呢一個 IELTS test 嘅話咧，我會因為呢一份卷咧而揀筆試嘅。咁因為咧，如果你考電腦試啦，好處咧就係你唔需要數字數啦。咁因為佢喺 system 入邊咧係會自動幫你數埋嘅。咁但係咧，如果你係考筆試嘅話，如果你係一啲會認 keyboard 嘅人啦，或者你做嘢咧好需要寧靜嘅空間嘅話咧，咁就啱做筆試多啲嘅。因為考電腦試嗰陣咧，啲人咧係可以由考嘅第1秒去到最後1秒咧，都係不停有勁嘈嘅打字聲啦。我都唔知點解咧，佢哋可以做到咁樣啦。唔通佢哋唔需要用時間去睇題目或者 check 答案嘅？我真係覺得好奇怪。咁而喺呢一份卷，我覺得好重要嘅就真係一定要 check 答案啦。我會留大概5分鐘嘅時間去做呢啲嘢啦，咁就會防止有任何嘅 grammar 問題啦，或者串錯字、打錯字嘅情況出現嘅。咁5分鐘咧就係你嗰個時間咧，第2次着紅色咧就係嗰個時間啦。咁之後我就會講下 listening 卷啦。咁 listening 咧 DSE 就會分開2個 part 啦，就係 listening part 同埋綜合嗰個範圍嘅。咁而 IELTS 咧就只係得 listening part 嘅啫。咁我可以好 confident 咁樣同你講啦， IELTS 嘅 listening 咧係容易過 DSE 嘅 listening好多嘅。咁因為咧佢啲題目係順序㗎啦，咁同埋咧佢啲一題去到另外一題咧嘅時間咧都係非常之長嘅，咁就好充裕咁樣，你唔使驚話唔
夠時間去打或者寫你嘅答案啦。電腦試嘅話咧，佢有個 highlight 嘅 function，咁你就可以揀低題目嘅 keywords 啦。不過其實我覺得你筆試咧，純粹就咁好容易咁樣用佢派嘅鉛筆咧，幫你圈咗啲 keywords， 咁都 OK 嘅。咁喺 practice 方面咧，我覺得你可以做多啲 practice question 啦。咁就平時咧再聽多啲 podcast 啊，咁熟悉翻聽英文呢一個情況咧，咁就可以好得心應手咁樣應付呢份卷噶啦。跟住就去到最後 speaking part 啦。咁 DSE 嘅 speaking 咧就係有2 part 嘅，包括 group discussion 啦，同埋1分鐘嘅 impromptu speaking 啦。咁而喺 IELTS 咧就會分開做3 part 嘅。第1同第3 part 咧就係好似傾偈咁樣啦。咁而第2 part 咧就係俾1分鐘你 prepare， 跟住講2分鐘嘅 speech 咁樣嘅。咁我覺得喺 preparation 方面嘅話咧，咁你就要多啲練習講英文啦，去提升你嘅 fluency 啦。例如你可以睇 Yarn Post 啦，因為啲字比較容易嘅，同埋啲句子咧都係冇咁 complex 噶啦。咁但係而家我就會睇 SCMP 咧，Yarn Post 咧而家好似係需要俾錢嘅。咁真係去到最後啦，就係去到你考試當天究竟要注意啲乜嘢呢？咁首先講下有啲乜嘢係一定要帶嘅事。咁咧就一定要帶你嘅 ID 或者 passport 啦。咁你就要記得你報名嗰陣咧，你係用咩文件去申請嘅。咁跟住咧，水樽嘅話咧係一定要帶透明嘅啦。即係如果你係一啲有顏色嘅睇唔到入面係咩嘅樽咧，咁佢就唔會俾你帶入考場入邊嘅。咁咧唔需要帶嘅咧就係筆啦、筆袋啊呢啲啦，同埋錶都係唔俾你帶入去考場入邊嘅，所以你入到去係完全好似係冇晒時間觀念咁，你唔會知道過咗幾耐，即係你會知道過咗幾耐，你唔會 exactly 知道而家究竟係幾多點咁樣咯。咁跟住咧，對於嗰個到達時間嘅話咧，只需要啱啱好喺佢叫你嘅等候時間到就 OK 噶啦，即係大概30分鐘左右啦。唔使再提早到噶啦，因為你去到咧都係罰企啦，齋等嘅啫。咁考緊試嘅時候咧，你係一係就着住件褸啦，一係咧就將件褸俾個 staff， 咁你就唔可以將佢擺喺椅背咁樣嘅。咁以上就係我今次考 IELTS 嘅心得啦。咁我希望咧，所有睇晒成條片嘅人咧，佢都會考 IELTS 嘅時候非常之 successful 啦，同埋 every success in your endeavour。中意我條片嘅話就撳個 like，share 埋俾你嘅親朋戚友，同埋 comment box 包聽你想我拍咩片，仲要記得撳 subscribe 同埋隔離個鈴先唔會 miss 咗我最新嘅通知，仲要 follow 埋我嘅 IG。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